最近咧就有朋友問我：喂 ，Canon 幾時出呢個 Full Frame 無反啊？係咪9月5號出啊？喂，大佬啊，我點知啊？我又唔係 Canon 員工，我又唔係 Woomer。喂 ，Woomer 好多都係揾水吹嘅啫，我點知啊？係咪9月5號出？喂，我又唔係未來嚟嘅，我點知啊？但係咧有一樣嘢咧，我知佢一定會出。幾時出？我答唔到你，但係佢一定會出。點解？現時嘅相機界龍頭大佬咧，仍然仲係 Canon，即係話咧佢係賣得最多機同埋鏡嘅。喺今年2018年首季啊 ，Canon 咧係錄得9607.12億日元嘅營業額。淨利潤咧，仲有呢個3.7% 增長。喂，嗱，呢點非常之重要啊！佢仲賺緊錢嘅，同某一個牌子係天淵之別嚟嘅。睇下呢個圖，你就可以明白點解咁重要啊！呢點現時呢個相機業界咧，真係一個水深火熱之中嚟嘅。雖然今年呢個相機市場咧就好翻少少 ，Sony A7 Mark III 咧就大賣啦嚇。Sony 喺呢一個 Full Frame 嘅 Mirrorless 咧，喺冇對手嘅情況下咧，已經係開始攻佔緊由 Canon 同埋 Nikon 霸佔住嘅專業市場。連我有幾個行家，澳洲嘅行家，佢哋都轉咗用呢一個 Sony A7 Mark III。咁所以你都見到啦。迫使到呢一個淨係得相機業務嘅 Nikon 都嗱出翻部 Full Frame 嘅 Mirrorless。咁啊，其實咧 Nikon 咧就而家唔係淨係得相機業務。喺舊年佢除咗裁員之外咧，佢仲開始緊玩呢一個醫療設備噶啦，即係慢慢開始打入去醫療設備嗰邊。咁 Canon 又點咧？Canon 啊，其實喺2012年咧已經推出呢一個 M 系列㗎啦。咁其實一直以嚟咧都仲有做呢個 Mirrorless 嘅。嗱，我咧係有買到 M1，即係佢第一部嘅 Mirrorless，我已經即刻買，佢係一出我就買㗎啦。咁啊用到而家呢一部，係啦，你睇緊呢部就係 M6，我係用緊 M6 嚟拍片嘅。Sony 用呢一個 Full Frame Mirrorless 咧就攻陷呢一個專業市場啦。咁其實咧 ，Canon 喺今年咧成為咗呢一個入門級嘅 Mirrorless 嘅一哥，而家佢係賣最多嘅 Canon。咁你話啦，咁佢會唔會去做啲嘢去打返呢一個 Full Frame Mirrorless 咧？咁梗係會啦。點解咧？其實呢個 Mirrorless 咧，比呢一個 DSLR 咧，喺發展上咧係仲有一個好大嘅優勢，唔係淨係細咁簡單。首先喺對焦追焦上面咧，係可以加入好多 AI 嘅功能。嗱，好似 Sony 咁樣啦，現時佢係 sell 緊呢一個 Eye Auto Focus 啊嘛，即係用眼睛追住個被拍者個眼睛去做 focus 嘛。咁其實 Canon 咧早已經喺差唔多12年前啦，已經有呢一個 Face Detection 功能啦。但係咧，佢就唔係擺喺呢一個 DSLR 度，佢係擺喺一般嘅機仔消費機度。嗱，我係有用過嘅，我係有個 Canon 嘅機仔，就係因為呢個礙於 DSLR 個對焦屏嘅問題咧，所以咧先唔可以將呢啲功能咧放喺呢一個 DSLR 度。其實就唔係唔得，而係個成本超貴，所以咧就冇搞到呢啲嘢。另外一點咧就係個法蘭距，咁法蘭距近咗咧，咁相對嚟講咧就係你鏡頭嘅發展空間咧就可以大好多，因為易咗。Canon 會點出一部 Full Frame Mirrorless？我話答唔到你嘅，但係呢張相咧可以俾你睇下。呢一張咧係來自一個日本嘅相機情報局流出嚟嘅。咁呢一個 website 咧，佢講嘅嘢咧都幾準嘅，睇下好啦。唔知係咪真係咁樣出嘅？其實咧 Canon 咧就一直以嚟咧係夠能力出呢一個 Full Frame Mirrorless 嘅，只係咧一直以嚟咧都唔肯出。
大家都知啦，佢係出名嘅牙膏廠啊嘛。你睇下佢嗰部6D Mark II 咁就知啦。佢收起個對焦屏啊，玩 Live View，仲可以快過佢用一般對焦嘅。咁你就明白點解啦。即係話其實，如果你真係有用過 M5、M6、M50，你真係會好明白嘅。個對焦速度真係好快喎，可能係追焦上面會慢咗少少，但係其實佢對焦嘅能力係真係又快又準嘅喎，係追焦慢少少嘅啫喎。佢係準備出新嘢㗎啦，你睇佢啲鏡頭嚇，近呢幾年啲鏡頭出幾少，咁你就明白佢係搞緊啲嘢㗎啦。嗱，今集就係咁多先，下次再同你講過。See you next.